好啦，喺呢個第3個漁村嗰度咧，我哋就去朝住睇啱影完日落，日落真係好靚。咁跟住我哋就去呢個市中心嘅方向行下啦。裏邊都好多顏色嘅，行下買下嘢，成日都有呢啲咁樣咁靚嘅小洞穴。係喎，洞穴餐廳咁，幾過癮。睇下人哋影嗰啲，喂，有夜景㗎，豬。呢個啊 ，Manarola 有夜景㗎。依家呢度啊？唔係，頭先我哋第2個咯，我哋可以返轉頭喎，陣間係嘛？可以落車影幾張喎。第2個夜景，不如去第4個去食海鮮。但係我哋約咗食嘢，咪食咩喎？日本嘢，咁你想食嗰個海鮮？咁啊，好啊，等我去 cancel。